嗰個時間係我同你最享受嘅時間，係咪？其實嗰個我就係好中意喺呢啲咁嘅空間入邊咧做嗰樣嘢。做嗰樣嘢係咩咧？係做到你想要嘅樣。個場景就係假，係啊！嗰裏邊嘅情感係真係咁戲係假嘅，情係真嘅，真到不得了啊！即係而家我揸住箱走住你嘅時候，我點住啊幫佢食嘅時候，我心跳去到180幾嘅，佢㗎啦，佢就係你㗎啦，即係嗰個你嘅情緒已經去到位置啦，我都咁㗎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最後你講到佢咁嘅，佢唔會打死你㗎。咁當然喺個畫面我哋睇到啦，係咪？多謝開槍嗰啲英姿颯颯啊！是我不守行规，我该死，我把手给你，把我手砍下来，我把手给你，把你手砍下来，行规是怎么写的？1、2、3，好期待啊！呢個無雙嘅5000蚊嘅現金啊！好嘅演員都好多嘅，一啲好嘅演員嘅有機會同佢碰埋一齊，有一件好開心。就係因為我喺上海灘嗰陣時8幾年同佢做過之後，有咪就叫互相叫咁我希望以後多啲機會，咁呢個係第2次。